天來吃老炮樓閩南菜啦！即係夜晚食碳水，豆香呢個飯我可以食好多，好食。我試下先，真係好好味。試下呢個鱔魚空心菜，肥啊！有一個芡汁打到好靚喺佢個面，佢少少酸甜甜，跟住好香嘅麻油味。都係一個我冇乜點食過嘅味，可能我好少食傳統嘅閩南菜啦。試下呢個油酥雞，我揀隻靚啲呢邊嘅髀啊嚇！佢被稱之為閩南嘅炸雞，你睇下佢呢啲汁水，唔客氣啦。這太香了，沒有想過我會那麼喜歡這個閩南菜的。因為佢嗰個衣咧好薄好薄，跟住佢裏面個雞肉咧好香咯，跟住又係好，仲係好 juicy 咁樣咯。哇！呢個油淋三鮮，你睇下幾大堆頭，有呢啲咁樣嘅花椒、魷魚啦、豬腰啦，同埋海蜇啊！我第一次見呢啲啊，咁樣大刺嘅海蜇咯，即係通常你會見到係嗰啲一條條咁樣噶嘛，凍食咁樣咯。我唔客氣啊，試下先。很爽脆，試埋呢個魷魚。魷魚真係好新鮮，好鮮甜啊！佢呢個油咧，其實真係簡單嘅葱油，即係葱嗰啲加豉油啦，跟住可能再灒個熱油上去啦，跟住少少再黐埋呢啲花椒啊、辣椒嘅少少嘅辣味啦。主要係啲食材真係好新鮮。好，我們吃瓜的朋友們。吃個大瓜，聖子瓜湯，即係佢個湯好似一個羹咁樣嘅，有少少結結地嘅。但佢啲聖子咧都係幾靚仔㗎噃，唔客氣啦。我如果聖子中間都係肥嘟嘟，佢雖然唔似咧香港咧嗰啲聖子咧有啲係好大條㗎嘛，即係長嘅。你呢個係細細粒，但佢好甜。試下呢個吃瓜嘅群眾。連蔬菜都係好新鮮，哇！跟住我哋嚟到呢一個鹽焗石斑，好啦，我揭起佢塊皮，試下先。呢條係石斑嚟㗎，你睇下都幾大條㗎，好大，總之都好肥咯。我唔客氣啦，哇！你睇下佢，好肥美啊，就係裡面嗬，都係滴緊水嘅。我唔客氣啦。大家估下呢一條魚幾多錢？58蚊咁大條魚，我覺得性價比爆表咯，同埋佢真係，其實呢度啲嘢咧，每一碟都好大份。哇！我最中意呢啲又係邪惡系列嘅黃金茄子啊，呢個係，我食先啊！佢外面個衣好脆啦，同埋咧，佢又係甜甜地嘅喎，嗰個衣食落去咧都幾得意。佢有啲令我諗起嗰個炸鮮奶嗰種感覺啊，因為佢裏面嗰個茄子又係好腍啦。嚟到漳州嘅第一餐飯咧，呢一間餐館雖然好似唔係好起眼，但係咧佢真係非常之驚豔到我，真係完全超出咗我嘅期待同想像啊！好味！如果下次再嚟漳州嘅話，我都一定會返嚟呢一間餐館。